大家好，嚟，今日同大家講講中五第22課入邊嘅 exercise 22C 第27題。咁呢題係做啲咩嘢咧？佢就同你講啦。而家同你講咧，有80% 嘅 driver 咧去揸車嗰陣咧都會攬呢個 seat belt 啦。咁就當佢揸緊車嗰陣，咁而家就抽3個 driver 出嚟咧，咁佢就係要有上面呢一個 inspection 咁樣嘅。咁就而家同佢就做一個檢查咁樣啦。咁而家 part A 就同你講啦，嗰3個抽出嚟嘅都有攬安全帶咁樣啦。咁啊，佢話80% 嘅人都有攬安全帶啊嘛。咁所以咧，第一個人係0.8啦，我抽第二個人都係0.8，之後再抽第三個人都係0.8。咁所以呢度咧就係有3個，呢個就係第一個人係有帶安全帶，第二個人都攬安全帶，第三個人都有攬安全帶嘅 probability，咁就係0.512啊。一個咁 part A 好簡單啦。好 part B 就同佢講啦，只有2個人係有帶 seat belt，咁所以呢度咧就會係0.8嘅2次啦。因為有2個人有帶啊嘛，一減0.8咧就係1個人冇帶啦。因為0.8係有帶啊嘛，咁你一減咗去，即係嗰個0.2咧就係冇帶安全帶啦。咁點解乘翻3咧？因為乘翻3嘅意思就係代表啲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其實都係嗰句啦。佢話 only 2 of them 要係 wear 個 seat belt 啫嘛。佢冇講過話一定係第一個頭2個要係有攬安全帶先，最尾嗰個檢查係冇，或者調翻轉第一個冇攬安全帶，剩低嗰2個有攬安全帶咁樣。佢冇講過，所以其實我哋呢一度係冇講過次序嘅話，佢就係想滿足到究竟佢係。即係佢想就係滿足到要有2個人有攬安全帶，1個人冇攬啫。咁所以嗰個次序上咧，其實係我哋需要考慮嘅一樣嘢咁樣嘅。咁所以其實咧有3個情況嘅，邊3個情況咧就係頭2個抽出嚟嘅人有攬安全帶，剩低嗰個冇。之後第二個就係第一個有攬，第二個冇攬，第三個有攬。第3個情況就係你抽第一個冇攬到，之後嗰2個有攬安全帶。其實佢有3個 pattern 喺度可以諗得到嘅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就乘翻3個情況咁樣啦，就係呢3個次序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呢度 part B 呢度咧，純粹佢呢個0.82次就係有攬安全帶，2個人，2個人有攬安全帶，1個人冇攬，之後再3個排翻次序，咁就出到0.384啦。記住乘3呢個好緊要，因為如果你冇乘3，淨係0.82次乘1減0.8嘅話，即係乘0.2啦。呢一個咧，如果淨係寫呢個嘅話咧，淨係諗到呢一個情況啫，你就會遺留咗2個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係一個你要小心啲留意清楚嘅，就係如果係佢咁樣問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小心佢嘅次序問題咁啦。咁所以呢個27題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